香港德福廣場居然打造咗 Punky 嘅聖誕奇幻森林，有留意開 Pop Mart 嘅朋友就一定識得呢個公仔啦。由即日起去到26年嘅1月4號，喺德福廣場嘅一期中庭位置都可以打卡到，現場仲有 Punky 嘅快閃店，呢度有好多 figure 同埋盲盒可以選購。